搞掂。嗰邊啊，嗰邊啊，嗰邊啊，聞到未？唔理佢，唔理佢。好啦，做好晒準備。影影我。今日係第二次餵貓，好似毒貓咁，唔係毒貓，食咗佢。唔啱胃口。嗰陣佢又食啦。太多人睇住佢唔自在啦。唔係啩？唔啱胃口。唔係啩？我兄弟你話唔啱胃口，我只係唔食。唔啱胃口。得啦得啦。應該唔啱胃口。佢攞嚿講啦。係，走佢哋。走。點啊？